Y stand through 咪叫做。豬豬啊，你唔好爭嘢玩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玩你嘅，唔好攞阿姐姐嗰啲嚟玩啊！你可以用你嘅字嚟形容話係喎。做咩唔一齊玩啫？一齊玩啦！係喎，用你部機咪得咯，使鬼我啊！不過我可以幫你 remove 個 background 嘅。你同我 remove 個 background 嘛？咁啊影咗先啊嘛。邊度啊？你個鑊鑊去咗邊啊？嗯？豬豬，你個鑊鑊去邊啊？你要俾個 WiFi 我。我諗你我插呢支鏡，因為我呢個唔夠光。攞唔攞到啊你你？俾我。呢支攞唔攞到啊？企起身攞啦！攞唔到啊！揾唔到，揾唔到。係啦，俾姐姐啦。你要有辦法用呢部咯。俾姐姐有隨支燈俾你咪得咯。哦係喎。擺度我叫支你。燈就 universal 啦，個 lens 就唔係。擺喺度啊！ Koey 叫你擺度啊，B 啊貓女 B。咧？喺邊㗎？孖女喺屋邊個俾企。我好中意俾人。點解啊？你唔要咩？啊？佢寧願俾婆婆都唔俾 Koey。啊！炒。 Baby 啊，你個鑊喺地下啊！Baby，你個鑊喺地下，唔係啊，嗰度啊，左手邊啊，另外一邊啊。呢個啊，呢個啊。爭嘢玩緊條友，唉，頂你哋唔順啊！啊，又俾我啊！